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大家翻到嚟橋牌線上教室。好啦，今日咧揀咗一副牌同大家分享咧，就同一個防守問題有關㗎。咁呢副牌咧，亦都係喺啱啱過去嘅 APBF 嘅青年錦標賽度攞出嚟㗎。咁嚟睇下大家可以點樣去處理呢一副牌啦。好，17分嘅平均牌，咁左邊可以叫 one spade， 咁 partner pass， 右邊叫 three spade 係弱嘅左擊，咁你點算呢？冇咩好叫，好多分，咁都只可以由 double 起步睇下 partner 有啲咩反應啦。好 double 完之後，你左邊叫 four spade， 咁就結束咗個叫品啦。好 four spade 之後咧 partner 手攻紅心傾。好啦，見到燈眉之後咧，咁先睇一睇防守嘅前景如何啦。好，你有3隻 A， 應該就可以食到3洞。第4洞喺邊度嚟咧？有一個唔太好嘅消息就係 spade king 似乎 onside， 未必能夠為你提供到一個贏洞啦。最直接嘅諗法梗係食2洞黑啦，咁咪2洞黑 A 傾黑加2隻 A 就即刻 down 到個 contract 啦。OK， 呢個係一個可取嘅辦法嚟㗎。好啦，咁我哋喺防守開始嘅時候咧，都先數一數分數，等大家咧一個清晰啲嘅方向嘅副牌緊發生緊啲咩事先。好啦，記得你有17分，台面有6分，即係你哋兩個夾埋已經揸咗23分，係23分。咁咧外邊只係得翻17分。partner 呢紅心傾話俾你知，佢有紅心傾同 queen 嗰度已經有5分，我哋嗰度已經有5分，即係外邊只係剩翻12分。咁我哋其實都可以保守估計，剩翻12分全部都係莊家手上邊㗎啦。OK，咁點解莊家執12分都會 raise 咧？梗係有啲特別嘅 feature 㗎。咁所以我哋其實都可以從此推斷到咧，佢可以有啲咩咁叻咧？一係佢有6隻 spade， 一係佢單張黑，一係佢 void 黑。咁佢如果 void 黑嘅話咧，呢個極度差嘅消息啦，咁你直接洞黑都食唔到，相當困難啦。咁我哋先當佢係單張黑，有可能係6隻 spade， 咁似乎會係實際一啲，有機會會喺台面發生嘅情況嚟㗎。咁亦即係話2洞黑亦都唔係什麼可能發生嘅事情啦。咁仲有啲咩可能性咧？好，喺未清楚嘅情況之下，我哋先出小睇下 partner 點樣啦。好，呢個時候咧 partner 食完隻紅心傾之後咧 shift 梅花4啊，似乎 partner 知道你有3隻黑情況之下，佢都能夠數到莊家係單張啦，咁即係似乎 partner 就真係傾 Q 5隻黑，莊家係單張紅心。好啦，咁跟住我哋仲有啲咩可能性咧？莊家 face spade 又中食3隻 A 之後，第4洞喺邊度咧？好，紅心係一定冇可能噶啦，街磚台面單張亦都係一定冇可能噶啦。OK， 咁即係唯一嘅希望就係梅花食到2洞。好啦，咁我哋話OK 啦，咁我哋咪當 partner 梅花 queen 咯，咁佢出小我出 jack， 佢出 king 我出 A， 咁咪搞掂咯。好，咁但係又唔係喎，頭先我哋講過梅花 queen 一定係莊家手上邊 ，partner 揸咗紅心 king queen 之後，肯定唔會再有大牌㗎啦喺外邊。好啦，咁我哋可以點樣去處理咧？好，燈未出世。你仲諗唔到都辦法可以防單呢個 four spade 咧？係啦 ，partner 冇梅花 queen， 咁唯一嘅辦法咧，你可以食到2洞梅花咧，就係 club ruff 啦，我哋就係 club ruff 啦。咁我哋話唔咁 partner 出4，咁我哋最直接嘅方法就係，既然我想要 club ruff 就 club A 級啦。好，咁呢個情況咧喺你單張嘅時候咧 ，partner 單張級你係可以處理得到㗎，你可以即刻 score 到 club ruff。好啦，咁但係我哋咧喺呢個位。喺執行呢個計劃之前，都再停低諗多半步先。如果 partner 係單張出級 A 級，梗係順利啦。咁但係如果 partner 係雙張咧，能唔能夠處理得好咧？好啦，我哋可以望到咧，就係如果 partner 係雙張嘅話咧，其實你有一個辦法就係先得一圈級。OK， 先打一圈級，咁之後咧用另下一隻 A 上手嘅時候咧，你先去 return 你級嘅 partner ruff。喂，咁但係你又話啦，咁我得咗圈級，佢咪 draw trump 咯？佢 draw 完 trump 我點俾 partner ruff 啊？呢副牌呢個問題咧，亦都係呢副牌嘅精髓啦。我就可以望一望，如果我無論我出7又好，出9又好，出 jack 又好，莊家喺手上面食咗之後，佢點 draw trump 咧？頭先我哋講過，黃牌傾被飛中係一個唔好嘅消息。咁但係問題就係佢要飛牌，佢都要落台㗎，佢點落台啊？最直接梗係打圈 diamond ruff 係 diamond 啦，但係佢頂圈 diamond 嘅時候，你 diamond A 上手咪可以級 A 級了結咗個事情去咯。OK， 咁所以呢樣嘢又係對莊家嚟講咧係唔可行㗎。你唔需要驚佢可以用 diamond 落到台。
所以咧，其實簡而言之咧，我哋可以理解嘅咧就係莊家根本喺呢個位落唔到台，即使 partner 得一隻 trump 啊，我其實佢都奈你唔何，因為佢一動 trump 都 draw 唔到，佢掹咗隻黑 spade A，你 spade king 就會大，佢嘗試落台，你就可以 A 食住，然後吸 A 級俾個 partner，俾個 rough partner 啦。所以咧，如果你喺呢個位咧係可以留意到莊家面對住一個冇橋上台 face spade 嘅問題咧，你就唔需要急住即刻吸 A 級啦。你喺呢度只要出隻大個 dummy 嘅牌，準俾啲誠意出嚟9啦。咁莊家出完隻 queen 之後咧，其實佢都唔能夠有啲咩可以做到噶啦。佢應該最好嘅方法就係嘗試就係吸落 flush diamond 落台之後 face spade 啦。咁佢都只能夠希望佢呢副牌咧唔出現有吸 ruff。好啦，咁但係咧成副牌其實發生緊啲咁樣嘅事㗎。副牌咧就係同我哋 expect 差唔多 partner 真係4-3梅花呢個 double 藤，咁咧 turn out partner 莊家咧只有5隻 spade 單張卡，咁我可能見住自己king q 即 diamond 咁喺你 double 咗之後咧，率先叫4 spade 等你去將個 gas 就推俾你啦，咁望住自己得12分 partner 話 pre-aim， 其實佢都見到你 four 黑都好可能 make 嘅，咁所以咧率先叫咗 four spade 將個壓力咧推到去你嘅身上面啦。只要咧你呢個位咧懂得第一動唔出級 A 先得一圈級，等莊家面對住呢個上唔到台抽黃牌嘅呢個難題咧，你就能夠無論 partner 係單張級定係雙張級咧，你亦都能夠揾到呢個防單呢個 four spade 最好嘅辦法啦。咁咧其實當時咧喺 APBF 嘅 Youth 裏邊咧，across 呢個 U16、U21、U26、U33 同 U35、U26 Girls 嘅 category 裏面咧，叫咗 four spade 嘅 table 咧係冇一台能夠防一單㗎。咁所以咧都可以見到呢個情況咧真係唔太容易去意識到莊家咧有時真係面對啲問題係你可以好好咁把握㗎。當然都要小心啦，睇住先靠數分數去 figure out 到 partner 一定冇吸 queen， 然後咧我哋就可以知道我哋唯一能夠食到第4動嘅辦法就係靠 cut off。咁我哋先諗下 partner 單張嘅時候點算，雙張嘅時候能唔能夠處理到，好好咁考慮呢幾個情況之下咧，你就能夠揾到致勝嘅關鍵啦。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去到呢度，希望大家喜歡今日嘅內容啦，下次再見，拜拜。